說都唔聽，可以唔聽嘅。張秀威。林家謙，歡迎 Gareth。生日㗎！我都生日啦！冇可能，全部生日。我係認真問佢問生日嘅。多謝各位朋友。多謝你哋都。Hello， 大家好，我係 Winky， 我係 Sabrina。今日嚟到姜濤嘅大日子，下演唱會12月17號演唱會第一場。我哋咧有幾多內部飛就留幾多啦，跟住自己又 hello， 跟住又自己再買飛啦。我哋揾內部飛揾咗3個人留。我 K6買咗3 set， 係好叻啊！多謝。我哋頭先排隊去廁所嗰陣時都有人話有睇我哋。佢咧平時好中意追人哋啲留言，佢成日咧追人哋啲留言話2個靚女糖啊，佢好開心㗎，記得讚。我哋今日係未有冇飛，7點50分，我哋都仲未攞到張飛。係啊，唔知我哋有冇得睇演唱會咧？可能我哋一陣翻屋企。多謝你打卡。我哋可以睇下我哋攞咗啲咩？姜濤嘅聖誕節過嚟。係啊，放工過嚟好攰啊！我哋今日有新相機影。係啊，冇咁尷尬。係啊，但係唔係，其實我哋而家都好尷尬。我哋而家出邊超多人，2個 I 人啊！我哋可能我得8場，你有幾多場？我有6場。未開始演唱會，我已經好眼瞓，同埋唔係我唱唔係我跳，都覺得好攰。星期6再打卡。好，佢好攰啦。係咯，係咪咩貼啲相機嗰啲嚟㗎？啊，可以影㗎？點解冇人排嘅？代用券。我哋有代用券㗎，你有冇代用券？
可唔可以幫我簽個名啊？呢位過嚟睇姜濤啊！過嚟睇姜濤啊！姜濤，我係仲食嘢咁，唔好食啦，開始啦！肚餓啊嘛，淨食姜糖唔夠吧？好啦，拜拜。5分鐘之後開始係咁廣播講，但係我哋仲未有飛，我哋仲未有飛啊！我哋呢度仲有幾個堂，原來都等緊我個 friend， 4個 friend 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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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哋邊我睇唔到啊，但係啊，Hi，Hello，見唔到嘅。好多我自己嘅一啲情緒啦，係咪一啲嘅感受啦，我都好想好直接、好當下地喺呢個舞台上面表達出嚟。咁啊，其實我冇乜特別度過我呢個演唱會要講啲咩，因為我好相信我當下嘅真心講嘅嘢會係最真，同埋最代表到我自己。我唔想你哋，我唔想你哋。咁當然表演要讀啦，係咪？咁但係講嘢嗰方面我又唔係好叻，但係我相信。只要我係用個心去講嘢嘅話，都應該唔會好失禮嘅。好嘢係咯，今日有冇人生日嘅？有！我都生日啦！冇可能，全部生日。我係認真問有冇人生日嘅？好，今日祝呢首歌祝今日生日嘅生日快樂！願意加油！多謝姜糖，好成功！鄭思威，係㗎，多謝網友。係啊，我記得喺大概幾年前，其實。張修偉老師已經喺 IGDM 我俾咗好多鼓勵嘅説話我，所以我到依家我都好記得。因為我自己覺得真係一齊度過風風雨雨、高高低低、困難嘅係真係你愛你嘅人，我愛我嘅人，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長長久久嘅。你都好自信。林家謙，好耐冇見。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老師，可以唔好咁老叫我，老咩師啊？咁我有冇得唔得？哦，林家謙同學，講笑唔係再講笑。喂，咁因為而家我係行翻去，好似話係就咁行。你唔使陪我啦，你咁多嘢做。或者試下我。你陪我？我陪你，我陪你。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不過我驚太劇。有啲咩送俾我？嚇？嗰時有啲演唱會禮儀咧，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哦。好咩啊？嚇好驚，好驚。唔好啦，你唔好咁啦，你唔好留先，等先。呢條散，呢個冇度過，點解？冇㗎，我真係諗咗好耐，送唔送好咧唔算。唔係，即係見你係金牛座，金牛座係好硬頸嘅。係。同埋你啲牌啊，你應該好倔強啦要。咁所以呢條頸有事，我諗住諗下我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我心諗，都係唔好啦，好似賣廣告咁樣。咁最後有諗過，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哇！都真係幾緊要。你係咪 OK 啊？冇嘢，掂喎。呢下有講一下咯。係啊，呢個就係傳説，再不需探索，憑直覺試一下。
我想問，嗰件事打黑超點睇到嘢？我唔係好睇到嘢。你都唔好錯喎，不哦，OK，因為我冇乜打黑超喺台上面，我發覺真係好黑。但係有一個好處啊，睇歌詞完全唔使驚人哋我殺歌詞。OK， 多謝 Gareth， 多謝 Gareth。我想同大家講，你呢首《背脊唱情歌》喺我心目中係我今年我最喜歡嘅。其實你覺得經歷過啲乜嘢先唱寫呢啲歌？唔想再睇翻。Oh my god！OK。啊，嗱，你都好似有一排你寫歌俾我喎，好似。我哋有時間，我哋時間啊。OK。你啱啱你本身話你冇出嚟之前，你會同我講啲咩？你同我講。係啊，嚟唔切換衫啊，今日耐咗少少。對唔住。唔會。Such an honor. Yeah. Thank you. 我有原因嘅，真係我仲記得喺幾年前喺 Eric 嘅一個 show 啦，係咯，咁我好似就係第一次真係認識你咯。係啦，我哋真係之前真係冇見過冇認識過，咁嗰個時候。衛蘭老師佢咁解我叫你衛蘭老師，因為最近多咗個同學，我想叫佢老師。係啦，你嗰個時候你俾咗一本書我，咁同埋你幫我去祈禱呢件事，真係令我嗰個時候嘅我真係令我好 surprise。其實我自己有信仰啦，而我嘅信仰真係好幫到我，所以我想同你分享呢一個信仰，因為我希望會幫到你咯。當你覺得好低潮嘅時候，或者其實係一個關係咯，同神。真係老實講呢半年係我真係有嘗試去同神去溝通。好啊。Thank you。因為我哋大家都好愛你，真係。我都再次好感恩你嗰個時候嘅，可能真係一個好輕微嘅舉動，但係真係幫咗我好多，一直都支持到我到而家，所以好多謝你今晚。咁今日喺度嘅觀眾好幸福啦，係咪先？嗱呢首歌咧，咁都未出啦，今日首唱我覺得係咪多啲歡呼聲先啊？唱歌就開開心心，而且你真的是唱將，真的，而且我在近距離看他唱歌，你知道他的唱歌的技巧是很棒的，很自然的。哎呦，謝謝，我不敢當面，我的天哪！而且你唱歌的時候，那個抖音是這樣的，我依從我媽了，很強。真的有在努力學習。接下來這首歌，你一定要好好唱給姜濤們聽。哎呦喂！我加油！唔係，其實姜濤 A 同姜濤 B 都係姜濤啫。即係我身為一個雙子座，就想話俾你聽，其實即係我都有兩個自己喺入邊嘅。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嘅。咁但係應該係兩個人一齊去合力保護你咯。所以係冇問題嘅。多謝。今晚係冬至啊！祝大家冬至快樂！係其實都幾特別啦，係我仲記得我以前屋企人其實我哋屋企咧就冇咁多過節日嘅呢啲傳統嘅，即係你話冬至啊，或者話係啲咩節日都好，其實我哋又冇乜呢個傳統話會成日一齊食飯同埋乜嘢，因為自己又冇乜朋友，會講到好慘咁樣添，唔係即係慣咗啦，呢個係我哋屋企模式嚟嘅，係。咁叫做今日冬至都有呢個緣分同在咁多位共聚一堂，我都好感恩呢個緣分，所以好多謝。所以冇嘢嘅，頭先所有嘢都係一個上天嘅安排。即係我而家睇好多嘅事情，我都係咁樣去睇。即係我覺得睇你點樣去睇，你咁樣去睇佢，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幾好。但係你換一個角度睇，佢好似又唔係幾好。再轉多個角度睇，可能佢就好咧，係咪先？我覺得唔需要可以欣賞人哋係，但係我哋每一個唔需要同人去比較，
即係唔單止係 E 人，我哋12位 Mirror 成員都係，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發光發亮嘅每一點，所以我到後尾我都覺得我會懂得欣賞我自己，亦都懂得去欣賞人哋。我哋抱住一個愛嘅眼光去欣賞每一位我哋中意嘅人，係啊，唔中意嘅咪唔好望佢咯咁。但係中意嘅就係咯，可以一直欣賞啊，千祈唔好覺得呢個好呢個好呢啲，十幾廿年之後咪都係阿爸阿婆嚟啊，冇乜分別啦，係咪先？你我覺得對唔對？係咯，即係你永遠唔知道會發生咩事，所以我好珍惜嚟緊呢4晚。所以每一次嘅表演，我到而家會提醒自己當係最後一次嘅表演，因為有呢個舞台真係好唔容易，遇到大家更加唔容易。所以應該有冇情侶啊？呢度有夫妻啊？呢度好好珍惜隔離嘅嗰個人，真係好好珍惜。千祈唔好用姜濤呢嘅身份，去用姜濤呢嘅狀態去對你哋嘅另一半，真係會好傷嘅，知唔知？佢屋企人都係㗎，唔可以對屋企人咁樣㗎，我都同自己講緊。無論係朋友啊、友情、愛情、親情，我哋都要好好地珍惜呢一啲緣分，因為未必你嗰一面出咗嚟之後，你就失去咗好緊要嘅嘢。即係除咗支持我之外，都唔好令你哋嘅另一半呷醋，真係即係都你哋咁嘅男仔係要陪老婆嚟睇嘅。唔好意思啊，有時對你哋嘅老婆可能喺屋企成日講我或者貼我啲海報嘅時候，我喺 YouTube 上面睇我都知道，或者 IG 見到我都好唔好意思。希望你哋嘅老婆即係老婆們或者女士們都即係好好珍惜隔離嘅嗰位男士，佢先至係第一，我就擺喺後邊得啦。佢先係陪你一生一世嘅嗰個人嚟㗎嘛，係咪？咁當然我嘅音樂都希望可以陪大家一世嘅。仲有幾耐？姜濤 A 嘅性格真係唔多人見。不過今日我想同你哋仔細啲講，其實姜濤 A 係一個點樣嘅人？因為今日係平安夜，我哋會倒數，好希望姜濤 A 佢再唔會咁任性地出現喺自己身邊嘅人嘅面前，因為的而且確姜濤 A 傷害咗好多對佢好緊要嘅人。姜濤 A 佢咧好黐線，講真啊！姜濤 A 咧有同花姐嗌過交，花姐唯一一次咧真係嗌交，同佢姜濤 A 嗌交嗌到要真係要食藥嘅，佢真係好頂唔順。佢同咁多個仔嗌交都冇食藥，係真係同你知姜濤 A 有幾勁啊！我唔記得嗌咩啊！真係嗌交嗌到好勁。姜濤 A 佢仲會亂掉嘢喺自己 care 嘅人面前發晒癲，嗰個面前嘅人係俾我嚇親，佢完全唔知道原來我係咁樣，係我自己都唔知道我係咁樣，所以真係好得意，真係從來冇同你哋講過呢一面，但我覺得我好想同你哋講，因為我好想過去嘅所有嘢我都可以好坦誠去面對我自己。呢幾日都分享咗好多我嘅一啲故事啦，係咯，咁但係我聽到有啲人網上傳我失戀證明我有進步唱情歌可以令你哋開心。OK， 就好多嘢。